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要同你介紹一個便利店你睇。好，有個粉絲寶寶講，我中意盲盒，又唔中意盲盒，咩意思啊？我都係從嚟裝啲盲盒啦。仲有，我好中意盲盒嘅嘢，好中意嗰啲盲袋啊，之後仲有鬼口水、蠍子、安排。我粉絲寶寶講嘅，我一定要安排。好，而家一嚟就睇到兩個呢個盲盒安排，盲盒巴支安排，豆豆本蠍子安排，之後三媽茅奶安排。拼豆遊戲本蠍子版安排，蠍子寶安排，呢個動物盲盒靚嘅，唔知係咩，你哋抽就得啦。好，仲有兩支盲盒筆。主播，我應該幫你貼咗幾好靚㗎啦，送俾你啦，好唔好啊？蠍子又嚟咯，蠟筆小新嘅蠍子咧，貼喺嗰個蠍子簿度。之後加水，鬼口水。好，就咁樣啦，開始打包，開始打包，揾個大盒仔，大盒仔。好。揾咗個大盒仔，係玩具箱嗰啲玩具。好，主播而家同你哋裝啦，理財。好啦，而家可以翻返正面啦。哇，好大個！盲盒。鬼口水，好難搞啊！定係呢個？有一陣我又要執啦，好慘啊！好慘啊！有一陣盲盒，蠍子寶，蠍子寶，拼豆遊戲本，蠍子寶。加水，哦冇咯，幫你整理下。天啊！便利店就嚟關門咯，仲有冇人要講要買㗎？就快啲評論串啦，就要快啲講啦，因為我就嚟閂門啦，10點閂門㗎啦，唔係喎，12點閂門㗎啦。
唔使擔心我。漏咗一袋。好，呢個打波視頻就到啦。收工咯！要收工咯！哦，好啦，呢個視頻到呢度要收工咯，拜拜。